Hello，大家又 Game Kings 遊戲之王，今日要玩一個武士出擊嘅。咁呢個武士出擊呢，就其實比較多嘅嘢嘅規則啦。咁今日就要講晒。咁首先呢，呢個模式呢就會有分別3v3同5v3同埋5v5啦，講錯咗。咁呢，目標呢就係要收集金色不倒翁啦。而3v3嘅就要收集60個不倒翁嘅。咁而今日要玩嘅呢就係5v5嘅呢一個武士出擊，咁嚟收集100個不倒翁嘅。咁首先講下呢個不倒翁嘅機制啊。咁首先地圖就會生成一啲機械人啦。咁啲機械人呢，就分別3種啦，好似嗰啲機械入侵啊之類嗰啲活動呢，一樣會有3種嘅機械人，分別就係遠程近攻同埋乜嘢都係普普通通啦，都係近攻，個造型全部普普通通㗎啦。咁呢3種我就冇深刻咁樣研究過佢哋嗰個會跌幾多粒或者用幾率之類啲嘅。咁呢講嘅重點唔係呢樣嘢，重點係今日要講呢個機制。咁打嗰啲機械人呢，就全部都會叫金色不倒翁啦。咁而敵人呢，同埋自己都同埋啲隊友呢，全部都會睇到係金色嘅。咁代表呢，就同隊友或者死者都食得嘅。咁但係呢，另外嘅不倒翁就咁咩叫另外不倒翁呢？咁應該大家都睇到嘅，會有啲不倒翁敵人食唔到或者我哋食唔到嘅嗰啲呢，就係紅色嘅透明不倒翁啦。咁點解會有啲咁嘅出嚟呢？就係如果你隊友你隊友死咗啦，你隊友死咗嘅話，咁就你睇落去就會係啲紅色嘅半透明嘅不倒翁啦。喺敵人睇嚟呢，就係金色嘅。咁調翻轉就係敵人死咗就敵人嘅隊友死咗就唔可以食啦，就會睇到係紅色嘅半透明不倒翁啦。而我哋就可以食嘅。總之就係敵人唔可以食自己隊友出嚟就係咁嘅。除咗啱啱我講過3種嘅機器人之外，仲有一個大嘅機器人。咁我亦都冇計算過佢幾時出。總之就會有一個大嘅機器人，佢就有10萬滴血啦。咁嗰10萬滴血就係打死完佢之後會有20幾30個金色不倒翁可以食。咁都講啲小知識啦。就係我自己睇嘅小知識。就係呢一個出嚟呢個機械人出嚟嘅時候會有個紅色嘅圈啦。咁嗰個紅色嘅圈呢，就會有一個圈，即係佢有一個細啲嘅圈，會慢慢長大，一見到最大機器人嘅圈啦。咁嗰個佔到最大，如果你企喺佢隔離嘅話呢，其實佢有一個字。可能會有人唔知啦，同埋佢一次過可能會出現一大堆嘢，跟住或者收集佢某個數都會提醒佢，就好似啱啱咁樣啦。同埋呢，打機器人呢，就會有呢一個極限威能嘅充能，同埋呢個超級大嘅充能。咁我呢個推薦嘅就係阿信同克啦。咁可能有玩嘅人都知道阿信同克點解會咁受歡迎。咁我呢個就唔講
講啦。咁呢一集就到呢一度啦。咁鍾意可以 like 同訂閱，亦都可以分享俾屋企人同埋朋友，亦都可以點個 like， 亦都可以撳小鈴鈴，咁就隨時知道我幾時出片。我 Game King 遊戲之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